Hello，歡迎嚟到煮飯單位。最近呢，我諗起一份缽仔糕嘅食譜，係我喺香港做營養師嘅時候呢，其中一個客人送俾我嘅。佢驚我過到嚟澳洲之後呢，會掛住香港嗰啲小食。我諗翻起呢個客真係超 sweet 啊！今次呢，就同大家分享佢嘅食譜啦。當中呢，有啲做法呢，我係改良咗嘅，因為我好懶，就唔想煲紅豆，所以呢個做法呢，就唔需要煲紅豆㗎。如果你中意睇呢類型嘅煮食片，就記住 subscribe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啦。今次主要用到嘅材料有粘米粉100克、小倉紅豆蓉1湯匙、黑片糖半片、普通片糖半片、碗仔4隻。咁碗仔呢，可以喺 Kmart 嗰度買到。第一步呢，就首先喺碗仔上面搽一層油，方便之後拎個缽仔糕出嚟嘅。然後呢，就將4個碗仔放入蒸爐入面預熱至少4分鐘。之後呢，就要煮片糖啦，咁就加入200毫升嘅水，開中火煮溶啲片糖。咁喺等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開埋米糊啦。咁就將100克嘅粘米粉放入一個中型嘅碗入面，再加125毫升嘅水攪勻。純粘米粉嘅做法呢，就做出嚟嘅口感比較軟糯一啲。如果你中意食啲比較硬身少少嘅缽仔糕呢，咁就可以參考一啲會用到燉粉同埋粟粉嘅食譜啦。跟住呢，就睇一睇啲片糖溶晒未啦。當完全溶晒兼滾嘅時候呢，就可以熄火，然後就將個熱糖水加落去米糊嗰度，一路落一路攪勻。跟住呢，就快手不一喝落去裝紅豆嘅碗入面，然後就將紅豆蓉開稀。呢個時候呢，紅豆就會散開變翻一粒粒啦。之後呢，就快手倒翻入個米糊入邊攪勻。喺呢個時候，4隻碗仔就應該預熱好啦。咁就將米糊畢落去碗仔嗰度，去到8分滿，然後用大火蒸15分鐘。蒸好之後呢，唔好咁心急倒佢出嚟喎。熱嘅時候呢，個缽仔糕好容易爛㗎。咁就要擺喺台面攤凍至少要15至20分鐘，咁就容易好多啦。希望你哋中意呢一個缽仔糕食譜啦！如果中意嘅話，就記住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follow 埋我哋同埋心妍營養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多謝收睇，拜拜。